好，我好開心啊嚇！咁啊，今次第一次嚟多倫多，係第一次嚟多倫多，咁啊好開心可以有個人嘅 show 啦。咁所以即係本身都擔心即係大家嗰個反應嘅。咁但係一落到場見到大家每首歌都自動俾好多嘅熱情我啊。咁本身諗住着 heattech 啊，着羽絨上台嘅都唔使啦，而家入邊係真空嘅，而家係。哦，咁啊，你覺得我哋外國人係咪真係 open 啲咧？你個心係比喺香港開 show 嘅時候咧，係即係佢哋乖啲嘅香港啲觀眾，但係你哋係好熱情。哦，所以我覺得即係唔同嘅地方都要去感受下唔同嘅歌迷嘅感覺。受唔受呢啲咁嘅熱情啊？非常之接受啦！見到本身冇諗住 encore，但係都 encore 咗2首歌，所以大家嘅熱情係值得嘅。真係冇諗住㗎，最後嗰個真係冇㗎，我就本身即係大家如果都走啦，咁仲點會 encore 咧？但係大家真係唔走嘅，咁啊，梗係要奉獻翻俾大家啦。咁你話着咗 heattech 褲喺入邊係講笑嘅係咪啊？講真嘅，我有啊。好熱啊！而家。因為你喺台上面。想除佢啊！但係你冇發現原來多倫多咁凍嘅天氣係室外嘅時候凍，但係室內其實好溫暖嘅喎。係啊，我本身諗住入邊着件恤衫嘅，但係而家都真係唔要啦。咁啊，今次嚟到啦，咁好凍，你好似去咗瀑布嗰邊。係啊，瀑布嗰邊其實乜都睇唔到。乜都睇唔到啊？點解？純粹當打個卡咯咁樣，因為其實結晒冰啊嘛，同埋冇乜水流嗰個壯大就未感受到，希望下次再嚟嘅時候再感受下。咁有冇凍到係即係你人生之中最凍就係今次啦，係咪啊？應該係我真係着咗2件羽絨，跟住 heattech 加埋自己嗰啲 hoodies 都唔夠頂唔順。有冇發現鼻哥啊、耳仔嗰啲都係 freeze？ 耳仔係好 freeze 嘅，我估唔到原來耳仔係最凍。係啊，好似冇咗耳仔咁。一定要保護啊 earmuff 或者帽咁樣。係啊，所以下次嚟又會識㗎啦。或者下次夏天嚟咯，夏天好正嘅多倫多。我都想，因為好多朋友都住喺度，所以我都希望再嚟探大家。最後想問下你啦，點解今晚會揀咗哥哥同埋校長嘅歌嚟唱咧？因為我覺得即係喺呢度長大嘅華人啦，或者喺度打拼過嘅華人，我都覺得即係唔好淨係唱自己年齡層嘅歌咁，梗係當然要照顧晒所有嘅觀眾，所以揀咗呢2隻歌送俾大家。係啊，我都有跟住唱。多謝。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坤哥，多謝你。